今日炒返個好惹味嘅香蒜豆豉蝦仁炒小椰菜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我哋喺蝦背嗰度介一刀，跟住咧將蝦腸攞出嚟，跟住咧我哋放入鹽、豆粉同埋油去醃佢一陣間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將洋葱咧切件。跟住將蒜頭我哋剁碎佢，預備幾片薑片，最後就將小椰菜切開一半。預備熱水，先將小椰菜呢煮到腍身，放少少鹽同埋油，令到佢啲色澤更加翠綠。煮到軟身之後撈起備用。個鑊稍為微溫，跟住就加油，放入蝦仁，煎到佢兩邊少少金黃色，我哋就攞起備用。我哋跟住呢加多少少油，之後呢將所有嘅配料放落鑊，慢慢咁樣爆香佢。爆到差唔多嘅時候啦，我哋將小椰菜加埋落去，再炒佢一陣間。呢個時候加鹽加糖去調味，跟住加埋蝦仁落去，兜佢一陣，咁就完成啦。香蒜豆豉蝦仁炒小椰菜，唔知大家鍾唔鍾意呢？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。